警員喺彩雲村截查可疑私家車時被撞，開2槍還擊。有商戶話有內地旅客濫用100%退款保證，仲有人收錢代人退款。歐美喺恐襲陰霾下迎新年，美國聲稱粉碎一宗襲擊紐約州嘅陰謀。各位，東九龍重案組繼續調查彩雲村凌晨嘅警員開槍案。警員拉咗一個可疑男人，再截查一部私家車嗰陣被剪傷腳部。警員開2槍制止，但被車上2男1女逃走。大批警員到達彩雲村開槍案現場，搜尋彈頭同埋證物。玻璃碎、紙張，甚至煙頭都唔放過。案發喺凌晨2點幾，黃大仙特遣隊2個便衣探員喺彩雲村執行反爆竊行動，見到一個可疑男人由時預流步出，相信步向停車場一部私家車。探員上前截查嘅時候，對方反抗逃走，又向探員掟電筒，最終被制服。探員之後上前截查涉案私家車，車上2男1女立即開車逃走，就唔理會警員嘅警告咧，跟住就開車咧去撞向個警員。咁喺警員為咗要保護佢個生命免受嚴重嘅傷害咧，就喺呢個時間咧就開咗2槍。咁亦都係相信打中咗呢架車嘅擋風玻璃。警方話開槍符合警例，根本架車撞埋去嘅時候咧就剪過佢隻腳，跟住咧就逃走嘅。我哋有嚴格嘅守則咧，係規限呢我哋警務人員咧係幾時使用槍械嘅。咁呢個係合法嘅。警方相信疑犯涉及毒品嘅罪行，追緝在逃嘅3名男女，而被捕嘅19歲男子有毒品案底，亦都涉嫌襲警。而喺清晨5點幾，將軍澳馬油塘村對開一架黑色私家車着火，消防到場救熄，私家車燒毀。當局懷疑同彩雲村嘅開槍案有關。無線電視記者周豪亨報導。警員開槍係受到警察通例去規管，有監警會成員初步認為今次開槍嘅決定符合有關規定。一名警長舊年1月喺紅磡截查懷疑偷竊嘅貨車，俾匪徒推咗落車，並且俾貨車剪過小腿，警長開咗4槍。今次嘅開槍案同樣係警員執勤嘅時候遇襲受傷開槍。警察通例列明，警員喺乜嘢情況之下先至可以開槍，包括當警務人員為咗保護自己，又或者係其他人生命安全免受威脅，又或者拘捕涉及暴力罪行嘅疑犯遇到反抗等。而前提係警員要發出口頭警告，並且唔能夠以較低武力解決，先至能夠使用槍械。有監警會成員初步認為，案中警員嘅決定符合規定。涉嫌嘅人士呢，去拒捕呢，或者係作出襲警咧，佢嗰個後果係好嚴重嘅。今日睇到即係元旦嘅第一槍，似乎就係話聽到就係話呢一個被追截嘅疑犯咧，就係拒捕啦，然後咧就係用車撞向警員啦。咁嘅情況底下，表面上睇嚟咧，就構成一個合理嘅理由，警員咧為咗自衛咧，佢都係可以開槍嘅。警隊內部規定，開槍警員事後要提交報告，而除非有涉案人士投訴，否則監警會無需跟進。無線電視記者李盼龍報導。旅遊業議會今日起加強規管定點購物，多間購物店批評旅議會要求苛刻，相繼退出登記店鋪名單。旅遊業議會規定，轄下會員旅行社接待嘅內地團只能夠到已經登記嘅定點購物店。16間店鋪早前宣布退出之後，旅議會職員喺警員陪同之下，到退出嘅店鋪拎翻寫有購物退款保障計劃嘅海報。期間有旅行社仍然帶團到店內購物。導遊也不用強逼我們，怎麼回事？我們都是自願消費，想買買，不想買都不買。
旅遊業議會話，舊年內地旅行團數目下跌30%，新措施係希望挽回旅客嘅信心，已經派傳單提醒旅客幫襯登記嘅店鋪，又會加強巡查，如果有旅行社違規會跟進。咁呢個委員會咧就係呢個叫規條委員會，咁我哋會將啲個案交俾佢哋，由佢哋處理嘅。咁如果唔係嘅，咁而佢係依然係做緊旅遊方面嘅事情咧，咁當然我哋會交翻俾呢個警方去處理呢，係涉嫌係無牌經營啦。代表近40間登記店鋪嘅組織話，旅議會要求商店承諾唔會違反商品說明條例，一旦被指違規就唔可以接待內地團，條款太苛刻。我哋一停呢，可能講緊每間 shop 咯，即係每間店鋪咧都會有幾百員工咧，即係會受影響。呢個咧，我哋覺得我哋都需要為咧，即係自己個業務同埋我哋為咧我哋個員工考慮下。崔定邦又話，嚟緊將會有更多店鋪退出旅議會嘅登記名單。另外，今次亦都有6間購物店退出旅議會180日無條件退款計劃。店鋪指計劃令到收入受到影響。無線電視記者趙嘉雲報導。內地旅行團嘅旅客喺本港定點鋪頭買嘢，如果對貨品不滿，6個月之內係可以無條件退款。但係業界就話有人濫用機制。根據旅遊業議會嘅規定，內地訪港旅行團旅客買嘢之後6個月之內，只要貨品冇損壞，亦都冇因為使用而導致損耗，憑單據就可以100%退款。有本港商戶向我哋提供嘅相顯示，曾經有人帶住大批珠寶首飾到佢哋嘅鋪頭代買呢一啲貨品嘅內地遊客退貨，佢哋係代退款人。由於旅客翻到內地之後未必能夠親身嚟香港辦退款，內地出現咗唔少代退款嘅服務。我哋致電其中一間了解情況。您大概是拿了多少錢準值的？然後我們根據我們的這一個人工，包括一個退貨難易程度來定。過萬的話，一般我們最起碼也要收在800塊錢左右。2萬的話，可能會稍微多一些。旅遊業人士話，本地旅行社同埋導遊大部分都係靠佣金補貼團費或者係作為收入，退款機制對收入影響好大。唔少退款嘅要求都係利用灰色地帶。有啲買咗幾廿萬嘅嘢都試過，結婚嘅過程之中攞翻去擺完酒啊、佩戴完啊、影埋相啊，到時咪攞嚟退咯，咁樣嘅。旅遊界立法會議員姚思榮話：無條件退款機制唔夠謹慎，容易被濫用。咁如果你懷疑嘅話，你咪用一個實名咯，即係你張收據有名，咁然後個客要退嘅時候，咪要有憑證件，再有委託書，咁呢個咪一個好正規嘅退款安排咯。旅遊業議會就認為退款機制行之有效。係需要個貨品咧係冇損耗嚇，係完好無缺咧，先至係可以退款嘅安排嘅。我哋覺得係一個招來啦，係吸引翻旅客對香港購物嘅信心啦。旅遊業議會話要解決問題，就需要改變內地旅行團收入依賴內地旅客購物嘅模式。對於退款能唔能夠用實名登記，議會就話唔應該增加旅客退款嘅難度，而登記顧客資料亦都涉及私隱問題。無線電視記者冼志報導。超過40個團體發起元旦遊行，要求停止多項基建工程，同埋要求行政長官落台。大會估計有4000人參加，警方暫時未有數字。遊行隊伍喺銅鑼灣集合，有別於近年嘅元旦遊行，今年唔係由民政舉辦，而係由政黨同埋民間團體組成聯盟負責。遊行隊頭有行政長官梁振英嘅肖像，佢騎住仔細嘅大白象，寓意本港多項工程係浪費公帑。高鐵跟住而家要超支再撥款，第3條跑道甚至乎係超支嘅港珠澳大橋都好，梁振英要下台，因為佢唔下台，呢啲大白象工程係會繼續持續落去。遊行主題亦都包括要求全面推行退休保障，有參加者就關注過去1年嘅政治議題。呢一個政權呢係完全唔理會市民同埋尤其是廣大嘅各個持份者咁清晰嘅意見，仍然委任李國章。版權修訂而家豁免唔足夠，令到我哋網民覺得好嘅言論自由受到好大嘅威脅。
遊行隊伍經過鵝頸橋嘅時候，遇到珍惜群組大約20名成員抗議。佢哋拉布，令到嗰個工程係拖慢咗，令到嗰啲物資人工係通脹咗啦，係超支喺呢一度啊嘛，仲有司法覆核。喺遊行期間，警方封閉一條行車線，另外一條行車線就繼續俾車行，所以警方不時都要呼籲傳媒同埋遊行人士唔好行出封鎖線。遊行隊伍喺下晝大約5點陸續抵達政府總部舉行集會。無線電視記者李慧報導。政府回應元旦遊行，話會繼續全力推動基建，以帶動經濟發展、創造就業。又話高鐵香港段、港珠澳大橋同埋機場三跑呢啲大型基建，對香港有長遠嘅經濟同社會裨益。咁對於委任大學校務委員會或者校董會主席同成員，政府就話一向恪守用人唯才原則。今日元旦，全球各地都有慶祝活動，但係部分地方受到恐襲陰霾威脅。美國警方就拉咗個男人，話佢陰謀襲擊紐約州。美國紐約時代廣場超過100萬人迎接新一年嘅到嚟。五光十色嘅煙花將氣氛推至高峰。紐約警方派出6000個警員喺天台同街頭戒備，加強保安。警方喺當地星期3拉咗一個男人，話佢涉嫌策劃隨即喺紐約州羅切斯特發動襲擊。被拘捕男人盧奇曼，25歲，自稱係伊斯蘭教徒，有盜竊犯罪同精神病記錄，住喺羅切斯特。美國司法部發新聞稿話，盧奇曼聲稱收到海外極端組織伊斯蘭國成員嘅指示，計劃隨即喺羅切斯特嘅餐廳或者酒吧針對平民發動襲擊，包括炸彈襲擊、綁架同殺佢哋。盧奇曼上2個月同線人通電話，話支持伊斯蘭國，之後同自稱係伊斯蘭國敘利亞分支嘅成員聯絡。盧奇曼星期2喺超級市場買面罩、刀等嘅物品，預備襲擊。之後1日被捕，佢被控意圖向伊斯蘭國提供物品支援，最高刑罰係監禁20年同罰款25萬美元。而喺德國，當局收到情報話，伊斯蘭國計劃隨即喺慕尼黑派5到7個人發動自殺式炸彈襲擊。德國警方評估情況之後，加強戒備，關閉慕尼黑2大火車站，疏散站內人潮，所有列車亦都停駛。警方又喺社交網站呼籲民眾避免到呢2個火車站同參與大型集會活動。今次已經係自舊年以嚟當局第2次因為襲擊威脅疏散慕尼黑主要火車站。無線電視記者鍾燕蓉報道。休息翻嚟仲會報道。3月呢就係我哋嘅死線嚟嘅。馬時亨就任港鐵主席，話相信小股東支持高鐵工程費封頂嘅協議，希望立法會通過追加撥款。有天文學家建議改曆法，每年聖誕新年都係星期日，好定係唔好呢？繼續新聞時間，港鐵新任主席馬時亨話有信心2018年第3季能夠完成高鐵香港段嘅工程，但必須喺3月之前攞到追加撥款。馬時亨凌晨到青衣嘅中央車務控制中心，感謝員工為慶祝新年嘅市民提供通宵列車服務。多謝晒。佢被問到高鐵香港段嘅超支撥款申請，話希望各界理性討論。大家都知道立法會好多問題啦，就包括拉布啊，因為我哋時間上咧真係有個死線喺度嘅，即係3月咧就係我哋嘅死線。港鐵計劃為高鐵工程費封頂，同埋向股東派發特別股息。馬時亨話，按港鐵股價近期走勢，可望喺下個月初嘅股東特別大會獲支持通過。
馬時亨又話港鐵未攞到廣深港高鐵香港段嘅經營權，預計今年內會同政府商討。至於港鐵票價可加可減機制，馬時亨話明白社會對機制有意見，正研究係咪提前檢討機制。呢個票價收入好緊要，點解呢？因為我哋一年咧係花60億喺呢個維修方面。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唔賺到咁嘅錢咧，我哋冇辦法維修到嗰個鐵路嘅。佢強調，港鐵賺嘅錢都投放喺公司提升服務水平。無線電視記者周豪亨報導。民主黨主席劉慧卿宣布唔參加今年立法會選舉。如果引用有啲流行曲啊，呢個係我自己認為呢係我自己嘅光輝歲月，我自己係感覺到好自豪，但係我就唔會跟住用嗰句，就係殘留嘅軀殼，呢個一定唔係。我仲呢係充滿呢係活力、拼勁，咁所以呢，就算我喺出年9月尾係離開立法會嘅時候呢，我仍然呢係好希望呢係繼續為香港呢，甚至係為國家呢係去做事嘅。元旦賽馬有7萬幾人次進場，咁全日嘅總投注額係15億幾，呢兩個數字創回歸以嚟元旦賽馬嘅最高紀錄。新一年，佢哋希望喺馬場有個好開始。贏咗娛樂費要開心噶啦，入嚟馬場唔輸咧已經係賺咗噶啦，賺咗友誼啊嘛，咁多朋友入嚟，少少運滯，次次爭少少贏。為咗發個新年財，有人單腳都照嚟。啲 friend 推我入嚟，差唔多就嚟贏到。觀眾之中亦都有台灣遊客。要賺很多錢再去購物。馬會咧向元旦賽馬日入場嘅人免費派發呢一啲象徵好運嘅紀念鎖匙扣，不過唔夠半個鐘，呢啲好運就已經派晒。不過都唔緊要，佢哋現場仲準備咗一隻賽馬造型嘅公仔，唔少人都行埋嚟同佢哋擊掌，希望咧可以帶嚟好運。全日有11場賽事，焦點係2場本地3級賽。14米嘅華商會杯，鄭雨田策騎嘅萬事勇後上勝出。至於潘頓坐騎新力方就贏得洋紫荊短途錦標。無線電視記者黃曉瑩報導。兩岸都有慶祝新年活動。喺台灣馬英九總統發表文告，提醒下屆政府謹慎處理兩岸關係，唔好令民眾再面對動盪。踏入2016年，北京故宮太廟一片熱烈嘅歡呼聲。璀璨燈光，仲有武術表演，同民眾一齊送舊迎新。3、2、1，台北嘅101大樓就同往年一樣舉行煙火匯演。馬英九總統同夫人周美青元旦日一齊出席總統府升旗儀式。呢個亦都係馬英九任內最後一次元旦升旗。台灣即將舉行大選，馬英九發表元旦文告嗰陣，話希望未來政府嘅兩岸政策能夠延續當前嘅務實方向。兩岸和平是一步一步累積而來的，絕對不是天上掉下來的，不能夠視為當然。回想民國85年李登輝總統時代的台海飛彈危機，民國95年陳水扁總統時代的兩岸的衝突對立，當時絕對無法想象今天兩岸的和平繁榮。我衷心期盼下一任政府要運用智慧，妥善處理，不要讓台灣人民再次面對動盪與恐懼。馬英九又希望台灣日後能夠喺國際社會積極推動人道援助同促進和平嘅工作。無線電視記者陳佩嘉報導。今日元旦就星期五，如果每年新年都定喺星期日，好唔好呢？似乎會唔會少咗日假啦？但係點解要改呢？提出改曆法嘅學者就話係為咗安排活動更加方便。每年除夕，各地數以萬計嘅民眾慶祝新一年來臨。不過大家又有冇諗過，點解每年嘅1月1號會定做新一年呢？美國一個天文學家同一個經濟學教授提出一個聲稱能夠更加簡單計算嘅曆法，並建議喺出年1月1日起使用。
佢哋提倡嘅漢克亨利曼年曆將全年減1日到364日，令每年嘅日子同星期都唔變。往後嘅聖誕節同新年都喺禮拜日。至於閏年嘅問題，佢哋就建議逢5至6年喺12月底之後額外加入1個禮拜7日。佢哋認為呢個新曆法為人類帶嚟更多方便，例如一啲大型公眾活動，只要訂立一次日子之後，往後永遠都可以重複使用，無需再考慮當日係禮拜幾。不過有分析認為呢個曆法同地球公轉週期嘅計算唔及現行嘅曆法咁準確，又認為若果改用呢個曆法，日子計算嘅程式亦都需要作大幅度嘅改動，或者會令電腦同網絡出現大混亂。無線電視記者阮明珠報導。新聞結束之前，同大家到全球欣賞各地慶新年嘅活動。